喺 BB 時期，唔少主人通常都會先關注佢哋嘅食慾、行為、夠唔夠大隻等等。但係有一個好關鍵嘅問題係好容易被忽視嘅，就係消化健康。貓狗 BB 消化系統係負責消化食物同埋吸收營養。如果冇一個健康嘅消化系統，無論食得有幾有營養，都未必可以吸收得好，更加有機會導致軟便、屙嘔，甚至乎成長緩慢咁樣嘅問題。長遠缺乏適當嘅營養，更加有機會導致營養不良同埋微量營養素缺乏症等等。揀糧嘅時候可以留意以下幾點：一係精準營養，即係營養素唔會過量或者過少，啱啱好咁樣適合佢哋嘅需要；二係高質量同埋易消化嘅成分；三係良好嘅益生元組合，用嚟支持腸道嘅微生物群。主人應該要留意寵物嘅身體狀況，為佢哋揀選最適合嘅糧，唔好盲目咁樣跟隨其他人嘅推薦，因為每一隻寵物都係獨一無二，啱佢唔代表啱你㗎。